Warjack，好快啲起身啦，8點啦。早晨，媽咪，今日唔係星期日咩？做咩咁早叫醒我啊？我琴晚約咗你阿姨全家今日9點一齊飲茶，婷姨同表弟都話好掛住你啊，你嗱嗱聲換件衫出門口啦。吓，我都冇應承過佢哋。我今日約咗朋友12點食飯喎。Warjack，你點可以咁自私㗎？你細個嗰陣時婷姨咁錫你，而家你放假約你食餐飯，你都吐口，人哋會點睇我哋呀？仲有啊，你表弟今日都會好，人哋幾乖仔，你唔好實賴我啦，快啲去換件衫，記得着得斯文啲。阿娟，你哋近排點啊？哇，Warjack姐好大個仔啦喎，好似又高大靚仔咗。Hello 娟姨，表哥，娟姨一排冇見，越嚟越靚，似足日本明星三上老師。吓，你個傑仔，把口咁叻氹人，氹到姨姨好開心，哈哈。衰仔，叫人啊。Hello 婷姨 ，Hello 表弟。好啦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入去啦。Warjack，我到銅鑼灣你出口啦。媽咪，婷姨，表弟，我今日約咗人，我個 friend 到咗銅鑼灣啦，我要走先啦。表哥，唔使擔心，你快啲去揾你朋友啦，今餐我嘅。係啊，娟，Warjack，今日節仔埋單啦，佢最近升咗職，等佢請啦。哇，犀利啊，傑仔，恭喜晒啊！咁我唔客氣啦，走先啦。Warjack，搞咩咁遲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阿媽今朝冇啦啦捉咗我去飲茶，死都唔俾我走，煩到爆。美美佢哋到咗啦。吓，姨又 PUA 你？ Pickup artist 簡寫 PUA。PUA 最初是指具有技巧的社交技巧，隨時間演變 ，PUA 逐漸演變成為負面現象。PUA 現泛指精神控制，通常包括誇大、誤導，以及對對方施加壓力，以達到自己的目的。都唔係第一次啦，唔好講佢咁掃興啦，快啲上去揾美美佢哋先啦。好啊。我接到 Warjack 啦。阿 Blue， 呢個就係 Warjack 啦。你好啊，阿 Blue， 我係 Warjack， 唔好意思啊，屋企有啲事，所以遲咗少少。Hello， 好小事啫，屋企冇事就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一齊嚟唱歌啦。嗱 ，Warjack， 唔好話我唔提你，阿 Blue 好多人追㗎，你自己把握機會啦，今日。可再等你，不管有沒有機。好似吧。拜拜。拜拜。
下次再約啊。再睇下點啦。係喎，今日唱 K 嘅錢我會俾返美美，佢再俾返你。啊，唔使啦，今日我請。兄弟，放棄啦，呢啲嘢夾硬唔到㗎啦。人哋依家當正你係貪親戚錢嘅軟飯男，真係多得姨姨嘅 PUA 大忌唔少。嗚嗚嗚，我究竟做錯咗乜嘢？嗚嗚。烏澤，你搞咩啊？咁夜先返嚟，我同你媽咪都好擔心你啊。媽咪瞓咗啦。係啊，佢又嬲又擔心咗成晚。烏澤，你男人嚟㗎，要有擔當有責任啲。阿爸阿媽都係為你好，我哋唔想第時喺啲親戚面前抬唔起頭。下次同表弟出去記得請返人哋食餐貴嘅，同埋同佢講自己升咗職。咁真係為我好咩？點解我一啲都唔開心嘅？傻仔，喊咩啫？爸爸媽媽都係望子成龍，希望第時我哋唔喺度，你都可以喺親戚面前抬起頭。休息下啦，媽咪嗰邊爸爸幫你氹下佢啦。知道啦，阿爸，我會請返表弟同婷姨食飯，話佢哋知我月入50K，等我哋屋企可以喺親戚面前抬返起頭，唔好失禮你哋。乖仔，臨瞓記得食啲維他命，對你身體好啊，早啲休息啦。由細到大，爸爸媽媽都唔使我辛苦。媽咪由我一出世就帶我周圍去唔同幼稚園面試，最尾先入到精英幼稚園，光宗耀祖。仲成日鼓勵我去參加唔同嘅鋼琴比賽，見識下，次次爹地媽咪都一定會去睇我表演。但係其實我根本都唔中意佢哋嘅安排。細個讀嗰間英文幼稚園，完全聽唔明啲老師講乜，日日俾其他小朋友恰，簡直係童年陰影。之後啲鋼琴比賽回憶仲衰，年年都拎住紮花嚟學校，搞到我俾同學笑，尷尬到我年年都喺台上面喊。今日都係，搞到我錯失良緣，俾啲朋友當軟飯王，我真係忍受夠呢啲 PUA 父母啦。不過多得表弟同阿 Blue 今日自動自覺埋單，今日儲到270，距離目標自己搬出去住又近一步啦。聽日都要繼續努力扮傻仔啊！